好，火哥，今日又煮啲咩啊？今日嗱，一個經典菜。係我諗以前咧嗰時咧大排檔啊咩都好咧，都好中意嘅。係薑葱薑葱啫魚卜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啦。你Judy，你依家應該近幾年應該少食係嘛呢啲啊？呢啲我比較少食，係咯。係嘛？唔係我中意食嘅，不過好似冇乜地方有。冇錯，因為佢貴咧。嗱，你冇睇少喎，呢啲百幾蚊斤喎。係啊，呢啲新鮮嗰啲大魚嗰個魚卜，唔係玩魚卜。話時話喎，你有冇食過？以前有冇食過咧？嗰啲叫薑葱煎嗰啲魚腸啊？嗰啲有。薑葱煎嘅魚腸喎，係都好食嘅喎。係咪啊？尤其啲玩魚腸脆嗰隻脆玩嗰隻腸啊，好係好食嘅喎。各位老友記，有冇食過啲薑葱魚卜或者煎個魚腸？麻煩你留言，大家交流下，介紹啲材料先。好，今日咧煮個魚卜，哼，呢個魚卜1斤，哇咁多，夠啦，夠食啦。有冇啊咁輕？你有冇咁輕？你自己摸下啦，有冇咁輕？係喎，呢度幾多條魚卜？幾多條魚啊？真係呢度真係呢度10幾20條都差唔多。係啊，好，葱，葱我哋呢度落2度啦。係薑有冇8兩？薑啊，係咁啊少少彩椒，少少啫，撞下色啫。嗱，乾葱、蒜子，中意落就落啦，冇所謂。不過落係香啲嘅。我哋切咗啲嘢先。好，冇所謂啦，你中意點切就點切啦嚇。有啊，有冇？有啊，好睇啲咯。即係你咁講開胃，即係有啲嘢撞下佢，係咪先？凡親啲嘢都係講一個配特噶嘛，係嘛？我發現跟你學煮嘢食啦，成日都要備定啲紅黃椒喺度。唔係冇所謂啊！你就算你唔落都冇所謂啊。要靚啲啊嘛。咁你要靚啲，梗係啦。係咯。你凡親呢一樣嘢難聽一句説話，你靚嗰啲嘢係咪多人搶啊？係啊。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啱。你話講得啱唔啱先？各位老友記係嘛 ？OK。係嘛？唔係佢呢啲咧，佢俾咗乾葱落去咧，一陣打爆咧，真係香好多喎。好，咁我哋切咗啲葱先。咁啲葱咧，嗱，我哋啲葱白咧就分開佢嚇。係。葱白同葱尾。不過如果你覺得佢多嘅，你可以唔使俾咁多咯。不過葱多啲又香啲咯。我中意食葱。係啊。依家好多細路仔都唔食葱嗰啲，洋葱、葱全部都唔食。唔係，你都要俾佢食啲嘢。佢哋喺學校啦，見到其他同學唔食，佢哋又跟住唔食咁樣。跟住佢又唔食係嘛？係啊。係，亦都唔出奇。咁你葱咧，輕輕你拍一拍佢，等佢容易出味啲。我哋啲配料全部齊晒。呢個組合。哇！幾多斤葱蒜？好。正啊，魚卜。好，嗱，我哋搞掂呢個怪獸。好。嗱，呢個魚卜嚇，我哋成個。咁一定咧係咁剁咗佢先。係。如果唔係，佢一陣入邊有空氣咧，你一陣會爆嘅嚇。好。嗱咁樣嚇，我哋逐隻冚咗佢先。剁多1刀半刀都唔怕嘅嚇，即係咁樣咯。剁佢。你頭先聽唔聽到啊？點解叫魚？係啊，點解叫魚卜就咁啦？嗱，佢有聲噶，卜咁咯。嗱，我哋平緊你洗佢先，平緊你洗佢咧。好。平時食飯一見到魚卜啊，夾咗到先嘅。哇！有啲人咧中意食噶，真係。係啊，我見到我都夾嘅我都。都冇人夾我就夾咗佢咗。冇錯，禮貌上都要禮讓啊。喂，攞一匙羹鹽先。三分啊，2湯匙咯。好，跟住我哋洗佢先。都係咁捽嘅。唔係，用你個粗暴之手。依家唔係溫柔咯，出嚟粗暴嘅。唔係，即係講真嘅，即係咁樣嘅捽下佢哋去，唔係咁樣咁啊好乾淨噶啦，咁啊嗱，因為我落少咗九乾酒咧，佢就會撇一撇啲魚腥味。魚腥味係啦。
靚仔晒，一制就水，好搞掂。嗱，好 OK 我哋首先灼一灼佢先嚇，飛水。係啊，灼一灼佢先。我哋有冇做過薑葱蠔？薑葱蠔未做過，除咗薑葱蠔，仲有啲咩蠔啊？好多樣嘢都得㗎。咩薑葱雞啊、薑葱牛肉、薑葱排骨啦，嗯哼。冇所謂啊。中意食薑葱啲嘢冇乜所謂啊。如果唔薑葱咧，蠔仲有咩方法整啊？好，係啊。咁咪就好多樣嘢咯喎，有砵酒啊，嗯哼。係有鹹蛋黃啊，有 XO 醬啊，如果砵酒咧，揾次整啦，好嘛？砵酒都得，因為我成日唔識整啲蠔，都出晒水喎。係咩？照計冇理由㗎。我唔識煮，我先問你啊嘛。咁我啲廚藝都係 YouTube 學噶嘛。廚藝。好啦，再嚟我哋洗佢先，一係再過一過冷河先。過一過呢個冷河。好啦，我哋嗰度要停乾啲水先嚇。唔係，下次真係揾次試下。你想試下做啊？唔係，我想你 show 一次我哋點做。哦，你個 show 俾我哋睇。你個薑葱筒蠔？係啊，都唔一定薑葱嘅，絕對冇問題啦。好，我哋炸咗佢先。炸唔叫家庭版嘅。唔係，因為家庭煮餸咧，你不如咁講咧，阿媽以前咧煮嘢咧，係咪覺得嗱咁啊？鹽啊少少啊，糖啊少少啊，係啦。咁啊生抽啊少少咁樣噶嘛。啱。酒樓唔同啊，酒樓揦住個馬兜芡，佢因為佢要快靚正啊嘛，唔使咁除。開始，咁樣，咁啊兜埋落去啊嘛，你明唔明意思啊？酒樓係咁做法噶嘛，咁啊屋企唔使啊嘛，屋企咧啲阿媽嗰啲邊人會做呢啲嘢啫？係啊，隨心所欲嘅啫嘛，係嘛？哎呀，我中意一落嗰樣嘢就落嗰樣嘢啊嘛，嚇！好，我哋依家俾咁講嚇，炸咗啲薑葱先，我哋要揾啲索油紙索一索佢先，即係索一索佢咧，一陣咧你俾少少粉落去咧，咁樣咧你唔會爆得咁犀利咯。嗯。哇！又會黐得咁犀利嘅？哦，未凍啊，凍咗就唔黐啊。係啊，凍就唔黐，因為佢熱咧，佢有膠質啊嘛。哦，魚婆，好，我哋炸咗啲薑先，都係照舊慢慢練出嚟咯。一樣咯。所以餐廳整啲嘢係好食好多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即係你啲薑咧，你不如咁講，好似你求其咁嘅煎兩煎咧，佢係有薑味，冇陣香味啊嘛。係嘛？你經過高溫之後咧，咪好似蒜蓉咧，佢爆出發揮咗出嚟咧，佢有種咧特別啲香味喺度啊嘛。嗱，今次咧重頭劇蒜子啊，你蒜子中意食嘅，你落嗰啲糖蒜啊，或者啲咩蒜啊，都冇所謂嘅呢啲嘢，係香好多啊嘛。嗱，我哋趁依家呢個時候咧，佢炸緊啊嘛，我哋啲魚泡咧嚇。撳乾啲水去，係嚇，唔好俾咁多水嚇。梗係唔使炸啊！呢個如果你炸就唔好炸，你屋企炸咧，我驚你起，即係會嘭嗰啲小炮仗咁樣。好，即係如果我不覺得咧，反而你煎肉好過。如果你俾咁講嘅，你驚佢100%唔想佢黐底嘅，用熱嘅鑊煎。呢個炸咗先，嚇，因為呢啲生鐵鑊咧，你控制得唔好咧，佢一會黐嘅，係咪先？不如咁講，你屋企咧各位老友記啊，唔想話黐嘅，嚇，咁咪用咩咯？熱嘅鑊咯，索乾佢冇咩水分咧，一陣咧唔會爆得咁犀利啊嘛，你又煎得脆啲咧。嗱，依家炸得咁上下啦，落埋啲乾葱片，哦，你轉頭你食完之後你就知道啦。我哋依家攞，雲你有時間啊嘛，整埋個生粉芡啦。好，嗱，一匙羹平面你生粉。係啊。咁啊，溝啲水落去。啊，你炸得差唔多啦，我哋落埋呢個葱落去啫，葱白。好。葱白啊，葱尾我哋就唔使落噶啦。哦，全程大火。冇得輸嘅真係，呢啲啊基本嘅底整得好，煮出嚟又好食。
唔係你，如果你個底咧準備得好咧，你失敗啲機會冇咁多高啊。嗯哼，如果你即係求其煎兩煎咧，佢啲臭青，嗯哼，佢唔香嗰啲唔好食嘅。嗱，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倒起佢啦。好，攤開佢，等佢。你話簡單得嚟咩噶嘛？嗯，嗱，Johnny，我哋有攞個盤，哦，攞個盤啦嚇。吸走晒啲油，唔係吸走晒啲水分。輕輕你咁講，嗱，而家攤開佢先，係咪先？可以咁樣少少，生粉，係生粉嚟㗎，呢啲生粉嚟嘅。用個煎 pan 煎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一定唔會黐底嘅。嗯，你明？咁譬如呢個咧，你又要燒慢啲，俾多少少油落去。好，鐵鑊香啲，要熱啲。嗯，你香好多鐵鑊。啊？鐵鑊煮出嚟香好多啲。嗱，好，我哋依家落逐啲落，睇住有機會爆喎嚇。好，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側邊咧落啲油落去，一樣啦。你輕輕你咧咁樣煎下佢，個邊嗰度拉啲油嘅，一樣嗱，係啊，睇下我哋得唔得嚇？再嚟，嗱，我哋依家都唔知啊，睇下西唔西到啊嗱。都得嘅喎，掂啦，掂啊！即係證明應該做到啦。嗯，之後咁一樣啦嗱，可以轉到佢真係唔會黐嘅啦，係嘛？拋唔拋到啊？一次過反晒佢。得，冇問題啊！轉頭拋一次睇下。OK，係，未得㗎，出嚟要煎到咁樣先好食嘅。不過依家我哋煎一次俾你睇下，你話係啊，我都爆得好勁。有機會爆㗎，係嘛？呢邊有靚仔啦。唔係，再煎一煎先。係，你煎到咁上下咧，你覺得咧 OK 嘅咪得咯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啲美極，等佢有少少底味少少啫。若果以你計嚟講咧，一湯匙度咧，嗱，好啦，咁樣落咗佢，嗱，兜勻佢啫嘛。好，哇，冇得輸。好，落啲九乾酒落去。好，你兜勻佢，倒起佢得。OK， 好，再落油，係再落少少油得噶啦，落埋啲葱落去，彩椒，係啦，你依家兜勻佢，好，落埋呢啲。好，跟住咧，你落紹酒又得，落九乾酒又得，灒一灒佢喺邊嗰度。跟住你有湯就落湯啦，冇湯嚟講，你落清水又好，清雞湯好，你揸住落幾多個湯？有冇差唔多二兩多啲？嗯，即係逼一逼嗰啲咩，即係嗰啲薑葱嗰啲味啊。嗯，咁你可以即係落少少鹽，唔好太多啊。蠔油咧，若冇係2湯匙到啦，2匙羹到嚇，當你一匙羹係咪？再落1匙羹，胡椒粉適量，咁啊 OK 咯喎，葱都咁好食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依家你將呢個頭先我哋預備好咗啲生粉咧，係啦。攪勻咗先，兜勻佢少少，慢慢落，
係啦，係啦，咁咪差唔多咯喎。嗱，唔睇下，使落晒。唔使落晒，你自己掌握到，睇下先。嗱，攞埋呢個係。嚇，攞埋個魚泡，咁啊開大火，扯下佢，麻油，拉一圈到啊！好。最尾咧，你可以落多少少美極，少少，冇多喎。拉邊。係啊，好，搞掂，搞掂喎。起，好。我哋冚埋個蓋先。好啦，嗱，好啦，出嚟嚟啦，嗱。好。哦。我哋今日介紹嘅薑葱章魚泡。